好，翻嚟又係我哋兩個，咁就講一講5月4號喺香港同埋喺日本兩方面星球大戰點樣慶祝呢個 May the Force be with you 5月4日。咁就先講咗香港先嚟。好啊，咁今年就迪士尼同 Lucasfilm 就隆重其事啦，即係相較以往過去幾年嘅星球大戰日呢個氣氛明顯就熱烈咗好多嘅。係咁喺香港就有好幾個唔同嘅單位，亦都即係齊齊加入嚟慶祝啦。包括我哋冇收錢但係賣廣告嘅 Hot Toys 啦嚇。係咁佢第一日我有份去幫手啦，即係因為501你啲好朋友就已經 mark 咗我，叫我過去幫手嘅。係啦，咁我係有幸行4月28號就已經去咗。唔係㗎，你喺日本隊都話 mark 你㗎。係個個都想 mark 我嘅。係日本隊隊長都話 mark 你㗎。係啦，如果日本隊幫我揾到份工嘅話，我係唔介意過日本度咩嘅，唔介意過日本隊嘅。不過講翻係啦，即係講翻香港先啦。咁大家知啦，其實而家連續3年，好似連續3年 Hot Toy 都喺香港5月4號前就已經搞咗個 event 嘅。係。咁第一年就應該喺太古城啦，第二年就係舊年就喺朗豪坊，今年就喺 Airside。係啦，咁我覺得今年係太古城可以搞2次嘅啦，已經。不過5月4號就係前年係第一次咯。係咯，即係再之前嗰個就唔係5月4號嘅 event。係啊。如果我冇記錯嚇，嗱，如果有記錯，聽眾 correct 我話。冇記錯嗰次。太古城5月4號嗰次係得晒噶嘛，我冇記錯係冇錯係得晒嘅，係啦。跟住舊年都係星球大戰喺朗豪坊嘅，今年就 air 晒，今年就因為電影關係就揾阿姑姑嚟做主題啦，咁就出咗一個漢堡包同埋薯條，我都覺得唔係雪條同埋漢堡包，我都覺得過癮嘅，係即係你要。好似 menu 咁樣揀，跟住自己砌一個漢堡包出嚟啦。係佢有價錢喺度噶，係啦，佢有價錢喺度嘅。即係總之你俾咗呢個價錢，你就可以自己砌啦。唔係砌，咁你揀嘅時候有個服務人員幫你砌入盒入邊啦。係啦，咁跟住雪條嗰個我都覺得正嘅，係盲盒嚟嘅，抽嘅。係啦，咁啊有啲大部分嘅限定版嘅 Hot Toy 玩具啊咁樣咯。係咯。暫時就應該喺Airside 先有得賣嘅，咁啊，因為我哋4月28號嗰日就咁啱阿 Man 曾喺度嘅，咁就話 Man 曾幫501，因為今年501香港係20週年啊嘛，咁就阿 Man 曾就畫咗幅畫俾501嘅，咁啊嗰日就咁啱擺埋獎俾，即係唔係送贈幅畫俾501啦，咁就講得過應該呢件事係。因為佢 social media 出咗啊嘛，佢 social media 出，咁阿 Man 曾就話想試下件甲啦，咁我哋捉咗佢上去更衣室嗰度。佢呢個係即興嘅喎，係咪佢？係即興嘅，即係唔係夾定啊嘛？冇夾定，即係佢唔知突然之間挑起條筋，跟住係啦，咁之後就之後我哋上去就有同號就俾咗件雪冰嘅甲佢着啦，咁就落咗嚟都玩咗半個鐘好咯。即係大家唔知㗎，室內嘅係啦，室內嘅有冷氣嘅，室外應該死咗啦。係啦，咁我喺橫濱着咗2日雪冰嘅30度室外啊，我真係死啊真係。咁之後佢就話好過癮嘅，我就多口講咗句嘅，因為大家知佢其實係第一個香港人畫到星球大戰嘅漫畫啦，其實係5月會出㗎啦，即係呢個月應該會出佢嗰本索隆元帥嘅漫畫嘅。其實咧，我就多口問咗句，即係大家以為1期完嘅啫，原來應該係3期完嘅，咁就3期都快啊，係啊。咁佢第一期就應該呢個月會出啦，因為我冇記錯，美漫嗰個都係4期㗎嘛，好似係啊，咁佢就，但係美漫嗰個其實濃縮咗好多情節嘅，係啦，即係呢個有機會等阿 Man 曾嗰本出咗，我哋到咗手再同美漫嗰本比較翻，再同小說嘅爭幾遠啦，係啦。如果想知索隆元帥個古仔，我哋其實略略講過啊。之前喺星球大戰有2條片，我唔記得係咪講 Star Destroyer 定係 Hyperspace 嗰條片入邊啊？要揾翻，我哋有講到索隆元帥噶嘛？咁我知道阿 Man 曾開始畫緊第2期噶。係，咁我就口臭就話，如果出年你再有機會去，但係呢個第2期意思係第一本小說分開3期噶嘛？我唔知，因為我到今日我都未見過本漫畫入邊嘅內容。OK， 到時我睇下有冇機會訪問阿 Man 曾，
希望啦，希望可以問下佢即係畫索龍元帥嘅心得啊，即係同埋佢點 interpret Timothy Zahn 呢個古仔。咁我話我多口就講咗句，你自己做翻套甲，如果出年有機會去星球大戰慶典嘅時候，你着住套甲上台，咦係喎，係啦，喺大家面前除頭盔，我諗即係大家都會好開心嘅。佢得嘅喎，係啦，就係咁樣。我有講過呢句嘢嘅。好，咁呢個就係4月28號嗰個即係比較特別嘅事啦。咁跟住就到5月3號，係就係 Star Wars One 第一次香港搞嘅 Star Wars One。因為好正嘅就係我臨出門口前咁啱喺 Fat 入邊睇到有個 post，就係有條友寫咗段嘢，就係聽日都星球大戰慶典啊，但係香港好似咁多年都係冇咩星球大戰氣氛嘅，即係當香港星球大戰啲 fans 係咪死嘅咧咁樣。跟住晏晝我就去咗Star Wars One 啦，咁我因為我幫501幫手 set 場啦。咁就我見到好多小朋友其實係真係 full gear 着晒星球大戰，一家大細 full gear，係啦 full gear，唔係淨係個仔女着晒 full gear，去叫啲老豆老母叫佢哋帶佢去黃埔嗰度影相咯。哦，咁開心啊！係啦，即係因為嗰日係阿達菲達遲咗換衫出去嘅，係啦，咁跟住有個僆仔就專登企咗喺我哋換衫更衣室門口嗰度等，跟住佢阿爸就講咗句：哇！我個仔喺度等咗成個鐘噶啦，咁樣咯，係啦。咁跟住即係好開心啦，即係阿達菲達一出去就已經即刻好開心，個僆仔就真係着晒成套達菲達小朋友嘅，我諗得5歲到，即係好小朋友嘅衫咁樣就。同阿達菲達好開心咁影相啦，跟住有個小朋友就係應該係好中意 Chewbacca 嘅，就係5、6歲左右咧。佢阿爸係幫佢化埋個面個妝係 Chewbacca 個樣，佢件係毛毛衫，跟住個頭頂嗰度係寫住刺繡咗 Chewbacca 個英文名喺度。話咩氣温啊？但係香港要 check 翻我都係熱嘅嗰日，其實即係夜晚，但係都係熱嘅。唔係，佢係晏晝啊，黃昏晏晝影相，晏晝已經。黃昏日落咗先跑噶嘛？佢係3點鐘開始個 event 嘅，我冇記錯。OK。係啊。咁所以其實影相嗰段時間係喺個 proof 嗰段時間係3點鐘去到跑步之前咯。其實都熱嘅，有太陽嘅，因為我哋開頭嗰陣時係好大風嘅嗰度。咁夜晚我走咗啦，因為我自己有啲唔舒服，費事 stay 喺嗰度太耐啦。吹親啊你！我唔知啊，好攰啊嗰幾日可能，吹得盡得就係個人可能。咁之後就我走咗嘅，但係我見班兄弟 po 相咧，佢哋係玩得好開心嘅。OK，係啦，即係除咗501之外，仲有另外嗰邊 Rebels 嗰邊啦，同埋有班係教激光劍噶嘛，都喺我哋嗰3個 proof 入邊噶嘛。咁所以係玩得好。我諗氣氛問題啦，即係你好難得有 fans 齊裝，即係喺香港啊，即係有一個 event 有 fans 齊裝。哦，係噶。即係可以參加，其實 Star Wars Run 都唔係第一次嘅，Star Wars Run 係第2次搞噶啦喺香港。哦，之前你哋迪士尼，之前喺迪士尼嗰度就迪士尼自己即係 contract 出去搞過一次嘅，就喺迪士尼園出邊個停車場嗰度。哦，係啊。咁當時都有501隊員參加，着衫跑噶嘛。咁但係嗰個就係堅跑嘅，若果冇記錯。但係呢一次 Star Wars Run 係有少少即係換票性質噶，或慢跑慢行都得噶嘛，其實。好似1K 啫嘛，好似係咯嚇，咁純粹就係一個即係星球大戰嘅 event，係啦，咁就大家有份紀念品可以攞走啊。哦，唔係啊，因為都多嘢㗎，即係個跑手包啊，佢哋叫做係咪啊？係啊，即係因為都有個長篷俾你着住嚟跑嘅，即係你冇佢俾埋你。係啦，咁幾好喎，咁幾有心思喎。係啦，類似咯咁樣咯。好，係啦，咁跟住5月3號之後就係5月4號香港 Hot Toy。佢501班朋友又再去多次 ASI 嗰度同啲朋友影相啦，真係好癲啲小朋友，係啦，真係好中意姑姑嘅，個個都好多小朋友都係攬住隻姑姑。但係睇戲係邊度睇？即係睇頭25分鐘個喺邊度睇㗎？哦，唔係 Star Wars One 係5月1號，係我頭先講錯，5月3，係5月1號係 Star Wars One，係5月3號係 ASI Hot Toy 嗰邊再星期日搞多次影相，係同啲 fans。咁之後5月4號香港就係英皇 I Square。係啦，我搞錯咗。佢哋戲院好似做嗰條走廊係特登
即係佈置咗係星球大戰。哦，唔係走廊嚟嘅， style 嗰個係戲院有個房嘅位係間咗係做咗星球大戰嗰個 area 咯。哦，即係啦，即係有個駕駛艙，跟住兩邊都係有 display 咁樣。即係可以一般人都可以行去打卡嘅喎。一上咗扶手電梯就見到嘅啦。哦，係即係你買咗飛之後上去就見到嗰個位嘅。哦，係啊，之前係有埲牆遮咗嘅。哦，而家拆咗嗰埲牆，變咗做一個咁嘅位，咁幾好，俾人影相。係啊。咁跟住就5月4號就係好齊人啊！我好耐冇見過咁多同好一齊換咗件衫去迎賓做一個 event 咁樣，係都開心嘅嗰日。係咁嗰25分鐘就個內容就唔講啦，真係預告入邊發生嘅事嘅啫。係喺日本而家我見到天神英貴老師啊嘛，我都有問佢，因為佢有一晚係去做嘉賓啊，就係企上台上面。因為天神英貴其實配音噶嘛，佢喺 Rebels 同埋 Ahsoka 入邊，佢係配下市長日文嘅即係聲音噶嘛。如果真人就係 Casey Brown 嗰個角色噶嘛，我都有問佢話，咁你做嘉賓你有冇坐低喺度睇埋？佢話冇啊，我留翻喺戲院一次過睇啊。佢話其實都應該係吹下嗰啲嘢啦，係啊，咁我都唔諗住睇啦，我留翻戲院一次過睇啦。咁都期待嘅，所以係同埋好正就係有啲明星睇完出嚟之後就話。乜得25分鐘嘅咩？我以為係睇晒成套戲添。你就想，想啊真係，你就想係。我唯一睇完嗰25分鐘想講嘅嘢就係去 IMAX 睇啦。哦，係啊，你睇完出嚟都係咁講。係專登為 IMAX 拍嘅套戲，係可以睇 IMAX 就睇 IMAX，係冇錯。咁就講完香港咯。係啊，你講下日本嗰邊啦。日本其實每年嘅5月4日咧，喺日本咧每年嘅5月嗰個時間其實都係黃金週嚟嘅。咁所以一定都係放假嘅。咁所以3、4、5呢幾日咧，咁就喺橫濱有一個星球大戰嘅慶典嘅 event 嘅，唔係慶典慶祝啦嚇。咁舊年就係啱啱完咗 celebration 咧，咁就即刻又有橫濱呢個 event，好似 celebration 唔完咁樣我哋話。其實今年嚟到今年已經係第3年搞啦，咁就係喺橫濱呢個 Minato Mirai 嗰個站上面嗰個2個商場，一個叫 Mark East 啦，即係我諗大家去橫濱玩一定會經過，就喺橫濱美術館對面 Mark East 嗰個商場，同埋另外後邊行過橋嗰個東急 Landmark 商場入邊，整個 area 咧就佈置咗好多星球大戰嘅，咁影咗少少相啦，而家即係撳啲相俾大家睇下啦。咁但係呢個3日嘅 event 咧，根據迪士尼 release 嗰個數字咧，即係喺 media 睇到個數字話接近3000人，咁但係迪士尼嗰日同我哋講係2600幾人嘅，即係可能佢係後來修正咗個數字啦。其實3日都係星球大戰嘅嘢㗎，因為個商場有嗰啲佈置啦，有好多遊戲玩啦。佢一個遊戲就係即係大家撳 countdown 啦，咁你撳嗰個 counter 咧，如果你撳到好似係撳到唔知5.4秒咧，咁就有獎品嘅。我都話係㗎啦，你影張相係啊。另外佢有好多吹氣球派啦，即係其實光劍嚟嘅。咁但係其實吹氣球咁佢唔知每日早同埋晏都有一個時間喺度係咁派。咁你行過見到好多人拿住光劍，就係呢個吹氣球。係啦，咁佢有3隻色啦，有紅啦，有藍啦，有綠啦咁樣。咁大家就可以即係揸住呢個氣球，咁就周圍挑戰啲星球大戰嘅人物啦。因為好多人喺嗰3日咧係特登扮裝嚟嘅。日本啲 fans 真係好犀利，即係你好難得去到一個地方着晒星球大戰呢啲嘢，而你唔覺得你係突兀嘅。你冇着反而先係突兀。咁就第一日有影相啦，有501啦，有 RL 啦，有 Joy Builders 啦。有 Saber Guild 啦，4個 club 出嚟就輪流同大家影相啦。咁佢喺橫濱美術館外邊咧，就 set up 咗一個場地咧，咁就左右兩邊有個台俾大家打卡嘅，大家可以喺嗰度影相啦。咁第一日咁就隨便影啦。我哋有一個 schedule 啦，佢其實有一份時間表啊，記得點有啲咩人出嚟同大家影相，咁就排隊影相啦。我留意到一樣嘢就係日本嘅 fans 真係，我諗因為係每年都嚟嘅關係咧，佢哋好有準備，着晒星球大戰嘅，無論係即係長袖衛衣啦，或者係 T 恤啦咁樣，總之係同星球大戰有關嘅衣物衣飾係啦。咁就算唔係着星球大戰嘅衫咧，佢哋都帶咗一啲飾物或者道具嚟，係星球大戰嘅嘢嚟嘅。
咁你完全係我諗10個有7至8個人都係即係有準備而嚟嘅，你喺現場睇到係，係啦。咁就算連啲小動物咧，因為嗰個橫濱嗰個美術館出邊嗰個廣場咧，大家其實成日帶啲狗出嚟放曬太陽啊嗰啲咁樣嘅。咁連嗰啲寵物咧都俾啲主人咧係着埋星球大戰嘅飾物上去，咁好正嘅氣氛係。第二日就係一個倒數嘅 event，就係5月4日5點04分，咁就開始倒數，咁就跟住全場就歡呼啦咁樣，咁佢就有即係同星球大戰有關嘅 talent 啦，即係同埋即係佢亦都有一啲fans， 我哋啲 cosplay 團體啦，後邊再有 fans 啦，咁又係創行紀錄，今年係到場嘅人數係3年來最高嘅。咁迪士尼都話有啲意外，其實即係個人數係即係年年咁升，因為今年萬達可能同古古呢個電影咧係7年冇喺戲院上過星球大戰啊嘛。咁迪士尼其實都幾抌本去宣傳嘅，即係喺日本嗰邊。咁其實當日亦都有另外一個 event 就喺橫濱嘅棒球場有個開球禮，咁亦都係有星球大戰嘅人物嘅。阿達菲達帶入隊，係啦，咁我哋抽調咗啲隊員去一方面就喺橫濱，即係呢個棒球場嗰度開球啦，另一方面就係繼續喺美術館出邊同大家影相啦。係啦，咁到咗第3日咧，就係一個除咗之前2日嗰啲即係影相嘅 event 之外咧，咁第3日我哋就加咗一個巡遊。係啦，咁就好似等於喺 Celebration 入邊啲角色巡遊咁樣。咁我哋圍住橫濱美術館出邊個廣場行咗一圈。咁其實有人日本 fans 放咗條片上 YouTube 就可以睇晒，即係呢3日個過程係點。我留翻條 link 俾大家，或者我哋喺 Popcorn 2.0個 Facebook 嗰度 share 嗰條片，咁大家可以睇。係啦，咁忽然間叫我行頭位，哇，壓力大到咧，唔識行。你行頭位？係啊，唔係啊，我嗰朝係因為塞車遲咗落去，我冇彩排到其實。跟住佢哋話擺我喺最後咁啊，咁但係忽然之間調翻我上去前面，我有啲滴汗啦。其實日本隊好犀利，佢哋有份 menu 要睇咗先嘅，就係點樣行啊、轉身啊、線步，即係佢散開啊，即係轉彎嘅時候啊，即係佢哋全部有步伐跟嘅。咁另外我哋有個隊員咧係真正嘅自衛隊隊員嚟嘅。佢話係揸坦克車噶，佢係好勁。係啦，咁佢哋就教我哋啲即係。粗略地教我哋啲步伐咧，好難一朝學晒嘅，其實都係啦。咁但係即係都叫比較有個譜啦。咁出去操嘅時候係啦，咁要睇翻嗰本 menu，其實真係要慢慢練嘅。咁呢個係其一啦。其二我想講咩？頭先講啊 fans 即係嗰啲着嗰啲嘢同埋道具，有啲人全裝嚟啦，好似 Celebration 咁嘅，真係。有一個迪士尼嘅 staff 咧，即係喺側跟講啊，佢哋自己傾偈嘅時候講，佢哋都話即係。一來佢即係好驚訝咁多人啦，二來佢話即係好有舊年 Celebration 嘅氣氛。佢雖然冇咗外國人，即係外國嚟嘅 fans，其實都有外國人嚟嘅特登。你見到㗎，其實係。咁但係即使冇咗咁多外國嘅星球大戰 fans 咧，淨係日本嘅 fans 咧，佢話個氣氛都好似舊年 Celebration 咁熱烈嘅。咁同埋嗱，即係譬如呢啲 fans 咁咧，佢哋有啲道具咧，即係呢個迪士尼嗰隻 Duffy 咧，係啦，佢就。直頭自己唔知係咪自己車定係點樣砌咧，砌咗做阿 Ahsoka 同埋阿曼魯嘅，咁好有心機嘅係。咁跟住另外有啲唔係501嘅隊員，但係佢有套白兵咧，咁就個質素好高嘅其實係。咁我哋加埋隻 AT-AT 拖住，好似放狗啊出嚟。咁另外我哋就 Joy Builders 佢有啲機械人放出嚟俾大家一齊影相啊嗰啲咁樣。哦係啊，見到。係啦，喺日本就可以咁做，即係放養啊佢哋自己。咁日本人好犀利嘅，咁佢哋總之你有啲角色出嚟咧，即係喺度散打嘅時候咧，即係喺度側邊游弋嘅時候咧，咁有一個人拉住你影相咧，跟住後邊就自動咧有一條龍 form 咗出嚟，就大家排住隊同你影嘅，好犀利嘅日本人啊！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幾開心嘅3日啦。咁希望迪士尼出年都佢話。有興趣搞落去嘅，咁但係都要睇好多因素啦，就係睇個商。其實呢個係一個同橫濱呢個商場合作啦，咁亦都有橫濱市政府橫濱嘅觀光局合作嘅。
係啦，咁就好多個單位，所以佢哋個資源就比較即係豐富嘅。係啦，咁就即係 deliver 到好多嘢咯，喺現場嗰度你見到，即係其實成個商場都係即係變晒。一方面配合電影嘅宣傳啦，二來就係成個商場都係播緊《星球大戰》嘅音樂嘅，好正嘅。咁喺嗰個商場入面 Mark Is 嗰個商場入邊咧，你見到電梯門啊，其實黐晒啲高鼓嘅宣傳啦。係啦，咁中間有隻大高鼓你可以打。咁頭先講過啦，成個商場入邊亦都有一啲遊戲大家可以玩啦。如果你冇嚟到發覺冇《星球大戰》嘅衫，好似好突兀咁樣咧，格格不入咧，咁唔緊要，你就即刻入商場入邊。幾間時裝店咧，係啦 Uniqlo 啊，咁其實嗰啲咧全部都有星球大戰有關嘅 T 恤賣嘅，咁你即刻買翻一件笠上身咧，咁就一啲都唔覺得你係一個怪人喺現場嘅時候。唔係，因為我 check 翻，其實出年5月除咗星球大戰慶典之外咧，5月尾咧，5月28號咧係上新嗰套 Starfighter 係啦，咁所以亦都有機會係出年繼續搞嘅。係啊，我諗即係聽佢哋個口吻係想繼續搞落去，因為今年個人數佢哋覺得好多，而且即係咁多人嚟到，肯定帶動到周圍商場嘅消費啦，即係橫濱嘅觀光啦。即係譬如有啲人係特登即係 book 酒店就係嚟呢幾日嘅，喺附近佢亦都有好多 pop up store 啦喺度嗱。譬如呢個 pop up store 咁，見到呢條龍咧，呢條龍就唔係排入 pop up store 嗰度條龍嚟嘅。呢條龍係大家揀咗嘢等俾錢嗰條龍嚟嘅，咁所以即係其實個人流係好緊要嘅。Mark Is 呢邊係咁啦，咁佢樓上有羅神戲院啦，羅神戲院樓下亦都有一間 pop up store。咁其實總共個範圍入邊有3間 pop up store。Mark Is 入邊1樓有一間，戲院入邊有一間，跟住 Landmark 嗰度亦都有一間。Landmark 嗰度有少少片大家可以睇。行過去 Landmark 嗰邊咧，咁就其實佢亦都有一啲遊戲俾大家玩，佢有一個指線派俾大家。咁你集齊4個印咧，咁就喺 Mark Is 入邊有2個位置有印嘅，咁就喺 Landmark 入邊亦都有2個位置有印嘅。咁你喺嗰個指線度吸齊4個印咧，咁你就可以去換獎品嘅。我唔記得係貼紙定係一張迷你嘅卡咁樣嘅東西嚟。咁就Mark Is 中庭嗰度咧，話你睇下呢個 pop up store 亦都係你係逼唔到入去，我放棄咗。因為跟住有嘢做啊，到我個更啦，咁我只係即係中間有1個鐘頭我偷出嚟去影呢啲嘢。咁 Mark Is 入邊又都喺唔同嘅層數有啲唔同嘅打卡位嘅。咁譬如呢個 Mandalorian 嘅1:1，其實香港戲院都有嘅。係啊，全世界都係呢個噶啦。其實後邊有一條隊喺度打卡嘅。咁個大堂下邊咧，除咗 Power Store 之外咧，如果你行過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個裝置喺度。咁其實係一個中間一個圓形嘅熒幕，唔係熒幕，其實嗰條 LED 條喺度發下，跟住佢有個 projection 喺中間。係啦，咁我拍片影唔到啊，因為個快門個速度就唔到啊，即係 get 到 idea 咁樣。其實大家就圍喺度坐喺度睇 trailer。係啊，咁佢亦都有啲得意啲嘅片嘅，譬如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啊，呢度有條古古嘅片咧，橫濱主題嘅古古片。古古用原力升起啲菜肉包，咁就跟住個菜肉包卜卜卜咁爆開，咁就你知古古好為食噶嘛，係啦，咁佢就特登用翻呢個橫濱嘅中華街嘅名物，就係呢個菜肉包，係啦，咁就做咗即係一條咁樣嘅片，咁就配合翻橫濱個主題。咁其實成個商場都有好多唔同嘅位置可以打卡嘅，LEGO 呢啲咁佢亦都有一啲 pop up 嘅位置，有啲 display 喺度啦。咁大致上橫濱呢個3日呢個 set up 就係咁樣咯，所以大家如果有機會出年去橫濱嘅話咧，咁你可以即係就到5月呢個時間諗住去過下星球大戰癮咧，咁橫濱係一個好地方嚟嘅，係即係3號、4號、5號，我諗每年都係呢個日子咧，因為呢個係黃金週期間。咁你話黃金週會唔會好逼啊？咁就又唔係我想象之中咁逼嘅，係啦，因為可能比較集中就係星球大戰呢樣嘢。係啦，咁其實橫濱交通亦都好方便啦。大家如果喺東京落去橫濱，其實都係半個鐘9個字左右。係啊，當然你亦都可以 book 橫濱嘅酒店啦嚇。咁呢個悉隨尊便，咁就留意係啦。出年嗰個咩咧？因為頭先提到啲，既然有 Starfighters 嘅電影咧，咁我相信繼續搞嘅機會都會大。唔係講翻補翻幾句啦。其實大家留意 Starfighter 嗰個態度係好過套曼達安人，
即係大家討論呢個 Starfighter 提多過曼特安套電影，因為 Starfighter 係全新啊嘛。係啊，係啊，即係曼特安你已經其實係熟悉嘅人物、熟悉嘅故事啦嘛。唔係，因為有朋友係話驚套戲係要睇翻之前嗰3季之後先入得場睇。其實唔使㗎，係啊，係啦，佢哋已經講咗話係新鮮嚟嘅都可以入去睇嘅。係啊，係啊，係啦。咁就放心啦。部分角色係楞翻空窩嗰陣時嗰啲角色嘅啫。係啊，咁其實你當全新嘅嘢去睇就得。Rebels 啊，你意思係？係啊 Rebels 啊，或者空窩卡通啊嗰啲，其實即係全部都係空窩同埋 Rebels 嘅卡通嗰度傳落嚟。係啊，因為開始同 Marvel 一樣啊，個故仔太大。係，咁同埋有一個講法就係話 Ryan Gosling 主演嘅 Starfighter 咧，因為 Ryan Gosling 嘅關係咧，大家個期望係高嘅，因為 Ryan Gosling 係一個出名揀劇本嘅男明星嚟，即係喺荷里活。即係如果個劇本佢唔覺得有咁上下水準，佢係唔會應承演嘅。係，即係有一個咁嘅講法啦。咁所以大家對 Ryan Gosling 主演嘅 Starfighter 係有一個期待，係啦，其實有一個期待喺度嘅。唔係，同埋有消息，即係之前有消息係話有機會 Starfighter 係新嘅3部曲嘅，不過唔知真定假啦嚇。因為而家所有嘢都係唔敢講嘅，係因為每一日都太多新聞流出嚟，係唔知究竟真定假。係啊，有份紀念品 pack 攞走啦，咁就其實喺我呢度我啲 pack 嘢，其實大家見到咧，我哋遲啲留翻我嚟抽獎啦，不如高估嘅時候上可能有問答比賽啊，大家睇下，即係答啱我哋就隨機 random 抽啦，係啦，咁呢度有幾款喺橫濱先至攞到嘅指線，係啦，咁我就分咗2 set 啦，咁睇下可能或者遲啲再睇下有冇其他，睇下日本先至獨有嘅即係 Mandalorian 嘅宣傳物品咁樣，我哋集埋一 pack 大家。唔係，你去開戲院咪攞啲海報翻嚟咯？冇啦，係咩？sorry， 我俾晒晒啦，嗰啲 fire 已經即係其實個 expectation 係好大㗎，喺日本呢套戲。係咯，所以唔使緊張嘅。因為通常嗰套戲上有啲 fire 先收起嘅。Mandalorian 我諗我行咗幾間大戲院都排晒。咁咪好咯。係啦，咁我唔排除仲有戲院有得攞嘅嗰張 fire。咁但係即係我行過嗰幾間大戲院，其實都已經排晒啦。其實唔淨止橫濱呢幾日嘅，其實橫濱呢個仲有喺度噶，去到電影上嘅時候都仲會喺度嘅。係啦，咁另外一個地方就係涉谷嘅十字路口嗰度前面嗰間 Tsutaya，即係沙北斜對面，我記得係咪？定係嗰度都係有間沙北，我唔記得係咪？咁就2層嘅，上層就係展覽，下層就係 pop up store 嚟嘅。係啦，咁就涉谷成日都開一個 Marvel 同埋星球大戰結合嘅 pop up store 嘅。係啦，咁今次個 pop up store 再開咧，亦都係喺地庫嗰度。係啦，咁樓上係有星球大戰嘅陳列品嘅展覽，其實好多就係嗰啲1:1，大家喺戲院用嚟打卡嗰啲雕像咧。咁佢集合翻一次過俾大家再嚟一次，加埋佢有啲 LED screen 啊，咁樣就即係去 promote 呢個新嘅電影啦。咁樓下就係 pop store 啦，咁就去掃日本先至有嘅限定精品。係啦，咁呢2個地方，而大家如果嚟緊5月份去日本都可以留意嘅。係就係咁啦。即係我諗好似我哋上次去過呢個銀座嗰個 pop store 咧。係啊，我哋上次喺銀座有一個又係星球大戰加 Marvel 嘅 pop store。係啦，咁就有好多嗰度先有得買嘅嘢買嘅。係咯，見到呢個星球大戰嘅香水。係啊，仲有好多好多你諗唔到嘅古怪嘢啦。係啦，如果即係要潮啊，買翻件刺繡嘅披啦。係啦，咁就即係刺繡得好靚嘅，係啊，咁但係 Marvel 都有啊，當然好出啦，係啊，咁就即係一般着出街就可能有。係啊，我仲話如果我着出街會唔會熱死或者俾人打死咧？我都唔會嘅。呢啲 event 着出嚟唔會咩噶嘛，係啦，或者着去睇星球大戰咁買一件我嚟做戰衣，逢真有星球大戰就着出嚟咁都。唔係，因為今日突然間收到個信息，我覺得好正嘅。今日同501嘅朋友食飯傾少少嘢啦，跟住我有個朋友突然間喺個電話度攞咗個 message 俾我睇，話有個隊友專登飛咗個泰國，係即日來回為咗去戲院買
買啲精品啊，我覺得係好正嘅成件事。係啊，係好正嘅。我唔講名啦，因為好正，我覺得成件事係啦。太興奮，係啊，我係太興奮啦，真係太興奮，真係太興奮，係真係好興奮。就係咁多啦，係差唔多啦，今集都好。咁就下次翻嚟再睇下有啲咩新鮮嘅嘢，再同大家 share。係咯。In the meantime 有咩 request 可以 send 俾我哋意見接受，態度照舊。因為嗰幾日見到好多501嘅兄弟都話個節目我哋出得比較慢，咁有陣時我同 Alpha 雙方都要坐定或者補翻一樣嘢，嚟緊香港 Comic Con。係香港 Comic Con 會有501嘅主力嘅 booth 嘅，係啦。咁我未必翻到嚟噶啦，咁但係即係大家都應該去香港 Comic Con 度捧一捧場啦，我覺得係，因為有應該短時間都會出鋪有啲咩嘢係501嗰邊噶，因為始終係佢哋官方會自己講翻，我冇咩必要有我包，好似有 Droids 啊嘛，係啊，唔知啊，係特定時段有 Droids，所以喺香港就比較難，喺日本我成日即係定翻嘅，喺日本就，但係喺香港就比較少機會。咁如果係嘅話，就大家留意501 Facebook 嘅公佈，係啦，咁就睇下入去咩時段可以即係同你心儀嘅角色打到卡。咁就希望大家 enjoy 啦。呢個香港 Comic Con 有咩就 send message 去我哋 Facebook 或者 IG。好，因為我都收到嘅，我有覆嘅。其實大部分人留言我都有睇，咁同埋上2集嘅聽眾都有留言嘅，咁我哋會喺嚟緊嘅節目中咧 address 翻大家留言嗰啲嘢，係咩？係啊，係嚟緊嘅節目，嚟緊係會有節目嘅，係都會慢慢復活噶啦啲嘢，係啦，因為啱啱應該忙完手頭上啲嘢，希望忙完啦，之後就會復噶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唔講啦，好，拜拜，好啦，拜。